好，第3節，係啦呢本書啊真係過癮得不得了。好啦，咁啊個海出咗嚟啦，可以撐船仔啦。咁即係你喺北極冇理由唔去南極噶，因為好遠咧，即係佢開咗太陽燈之後咧，就見到南極係一個咩嚟嘅咧？個南極咧其實係有啲似乜嘢啊？嗰啲攪拌機咧，嗰啲榨橙汁機咧，中間咪有粒凸起，我嚟咗嚿橙落去嘅。類似有碌刺啊，叫做，總之有啲巨型嘅尖刺，有啲尖刺，佢又有啲似七星半月咁嘅，中間個碌就最高嘅，最高最大碌，就有6支細嘅咧就伴住佢嘅。咁總之有啲似嘅榨橙汁機啦。咁嗱，大家如果睇新版嘅中文國內嘅簡體字版咧，就有簡單嘅畫埋出嚟，畫埋出嚟。嚇！咁咧佢就想去嗰個榨橙汁機嗰位嗰度睇㗎啦。咁起碼實要啊，但咪一場嚟到啦，係咪先？你做調查梗係調查得很早啲啊，唔好咁乸唔好咁乸西啊。係啦，咁佢第一件事咧就要過嗰個海。嗱，但係你冇辦法過嗰個海啊！你呢邊落去海就50米，你跟住你50米都可以搭條梯落去啊！500米你又過唔到啊！嗱，記住啊，呢隻太空船咧，呢隻奮進號咧，只係一隻普通嘅探測船，佢冇諗住即係要進行探險㗎，所以佢冇乜架撐嘅。其實基本上冇架撐啊。咁佢落呢個海咧，都係揾啲空罐啊，揾啲碎料咧，揾個摩打咧，就整隻木筏仔咁樣。即係你唔好以為嗰個時代好先進啊！即係去到冇辦法嘅時候咧，都係揾啲架撐搭隻嘢出嚟。咁啊，搭呢隻木筏仔咧就叫決心號，好好笑。即係隻木筏仔放幾條友就叫決心號。咁咧就過唔到去啦。咁點咧咁樣？咁咧喺呢20幾人裏邊咧，就有條僆仔，咁啊船員嚟啊。咁佢咧就諗咗好耐，咁咧就決心，即係下定決心同呢個船長講啦。阿船長，其實咧我有辦法過呢個海嘅，我有橋。咁咧其實咧我帶一件違禁品上嚟嘅，咁我帶一隻飛機嚟。阿船長話：你點解可以運到架飛機上太空船啊？唔俾帶㗎。佢話我話咧，我申報嘅時候咧，呢件叫娛樂物品咁樣。哇！呢件娛樂物品係咩嚟嘅咧？係一隻飛機。咁呢隻飛機咧係點樣嘅咧？佢話咧，我係參加月球奧運會嘅時候用嘅。咁就係玩乜嘢咧？就係低重力腳踏飛行器。咁你可以想象係一架飛行單車啦。咁月球重力低嘛，大家知啊，1/6。咁於是咁佢個奧運比賽項目咧，其中一個咧就係踩啲飛行單車。就首先咧要做到架車好輕，咁佢咧就做到呢架飛行單車咧就20公斤。就嗰隻機翼咧，當時嘅科技啊，即隻翼就睇唔到嘅，你就係見到佢反光，但係見唔到隻翼嘅。佢嘅翼咧係幾個分子嘅厚度，哇！你想象唔到啊！即係100幾年後嘅工程啊！咁咧就直情呢啲算唔算係微生物學或者一啲微液？應該係嗰啲叫咩？材料科技係啦，材料科技啊，幾個分子厚嘅一隻翼，咁反光反到，但係透明嘅完全啊！咁阿僆仔話嗱，你想我過去咧，你哋就唔好行埋隻嘢度啊！你篤穿咗隻翼搞唔掂，飛唔起啊！飛唔起啊！你個個都唔好埋去。佢要踩單車要踩幾粒鐘啦，咁喺個天嗰度踩幾粒鐘啦，咁又要補佢體能掂啦，咁佢好彩僆仔啦，咁啲體能都好好啦，咁又要驗血糖啊，呢路啊，又要帶啲食物俾佢啊，帶啲水去飲啊，成日都煩㗎咋，裝埋上架單車啊，咁咧佢飛嘅軌道咧就係呢個拉馬太空船嘅中軸線，即係引力最少嗰個位。即係就得翻1/10嘅
地球重力，就喺做嗰個位知嘅。嗰個中軸線就等於我哋地球嘅邊緣，太空邊緣嗰嗰類啦，即係冇乜重力嘅，好起啦。中間越中間就越冇重力。係啦，越中間越冇重力。咁啊，踩起碼6個鐘單車，咁啊飛啦咁樣。咁咧就架單車咧就唔先進嘅，你唔好諗住上邊又有啲電子乜電子乜都冇，淨係得隻嘢嘅啫。得支杆，因為佢要做到最輕嚟參加比賽啊嘛。咁就加多個 cam， 有個 cam 咧就喺呢個拉馬北極嗰度咧。都唔知我哋用啲最 low tech 嘅能質就係一隻非常之簡陋嘅無人機啦。係啦，冇錯啦，腳踏嘅。係啦，腳踏咁。咁個身咧就向後挨嘅，就唔係電單車仆落嘅，向後挨嘅。總之既有個高鋪喺度啦，咁啊等北極即係拉馬太空船裏邊北極嘅佢嘅隊友咧就睇到佢發生乜事啦咁啊開始飛咯咁樣。好啦，飛過咗個海啦咁樣啊，好開心啦。咁佢一路咧就向下邊影相啦，就發覺咧喺南極嗰頭嗰啲地下係嗰門咩事？首先講個海中間咧有個島嘅，咁就有3座好高嘅建築物，咁就命名為紐約島啦。咁跟住咧過咗個海咧，因為點解叫紐約咧？因為啲建築物似啊嘛，似好高嘅，好似一碌碌大廈咁樣。不過咧就完全唔學阿正哥話齋，冇窗口，乜都冇窗口，淨一碌嘢嘅啫。一碌嘢。佢哋懷疑咧嗰啲所有大廈係工廠嚟，係事後應該都個推測冇錯。係好啦，南極就係咩咧？就唔係城市啦，佢哋就比喻做嗰啲叫田啊，田嘢啦。點解田咧？嗰啲田咧，即係夾硬叫田嘅啫，就一忽忽你唔知係啲咩嚟嘅，一忽忽唔同顏色、唔同形狀，咁但係佢喺架飛機上邊咧就睇，即係摸唔到係乜嘢。咁有啲又似係樹啊，有啲似係金屬啊，有啲似係石頭啊，乜嘢？知一忽忽遠平均咁樣分佈。係遠望落去咧就唔知咩質地啦。咁佢又覺得個形容有啲砌圖啊。啲砌圖夾硬拼埋一似啊！咁好啦，咁飛咗幾粒鐘咧，就去到南極咯。去到嗰個榨汁機嗰個頂嗰度，就埋到去咧，就想睇下嗰幾條刺咩樣啦，想飛近啲啦咁樣。就開始咧，阿僆仔覺得周身唔聚財，同埋咧，即係硬係個人好唔舒服啦。同埋咧，嗰啲手上面嗰啲毛啊，同埋頭髮咧豎起晒，仲有啲感覺到嗰啲電子儀器有啲干擾聲，就發覺大鑊，有靜電反應。原來有啲跌聲啊！原來呢個榨汁機呢嚿嘢咁樣咧，放緊靜電。原來係人造刺激嚟嘅。係啦，哇嗱臨要走啦，因為佢越嚟越啲靜電犀利咧。可能開始會放啲好大嘅電流出嚟，死嘅大佬。咁即刻係啊，會電瓜啊，咁即刻成架嘢會燒啊，成架嘢會機毀人亡噶啦。咁於是叫佢喂阿僆仔嗱臨走啦咁樣，好啊，快啲走啦，咁即刻兜圈走。哇！一走都冇幾遠咧，嗰個榨汁機咧就開始放電啦，咣一聲，即係有火有電啦嗰啲。即係大家自己想象到係邊啲啦，即係佢你諗下一個20公里直徑嘅榨汁機底盤放電，哇！咁佢雖然係集中喺中軸線啦，咁阿僆仔都舐嘢㗎，係咪先？舐嘢，咁就唔係電中佢，就點咧？因為隨住佢放電咧，就會干擾到啲空氣啊，即係佢啲熱能啊、電能啊，會干擾到空氣，就會有大風，有一陣好巨大嘅風。咁頭先講啦，咁佢隻嘢又唔吹得噶嘛，嗰啲用幾粒分子嘅機翼咧，總言之我哋中譯本叫嗰隻嘢叫做蜻蜓號。蜻蜓號啊，蜻蜓號又瓜柴啊，死蜻蜓啦變咗。咁咧，於是咧就撞咗落地啦。咁阿僆仔咧就暈咗一暈喺地下度，周身骨痛啦咁樣。嗱，首先而家呢度咧已經係去到第2日㗎啦，即係要強調話，唔知第幾日啦，已經第二日。咁佢起翻身咧，都唔使等到第二日起身嘅，應該即係赤痛嘅即刻起身㗎。一起身咧
咪其實我哋跳咗啲日子㗎啦，好多日子我哋冇計日子㗎啦。因為佢而家個總共3日停留啊嘛，而家其實3個禮拜要3個禮拜，最多3個禮拜。佢而家就因為佢首先咧，我哋要講漏咗日子，因為佢淨係咧去到門口入去就已經用咗24小時，因為佢要急一急佢個環境究竟係如果計咧，佢先入去24小時，跟住係停咗2日嘅，佢睇下裏邊有冇嘢。所以嗰3個禮拜唔係幾夠使嘅咋，算啦。啊，咁佢咁啊，結果就救咗條僆仔啦。唔係個僆仔首先嚇親佢死咧，一起身咧，佢阿蜻蜓號咧，俾隻蟹食咗啊！哇！突然之間佢發覺有隻蟹走咗上嚟，2米長、1米闊、6隻腳，每隻腳3個關節，個蟹口嗰度咧就。我哋見啲蟹口咧，咪有紮觸鬚咁咧，佢又發個蟹口咧係一紮啲好似工具咁樣嘅，佢又覺得呢隻嘢咧，又話生物又唔似得晒生物，咁佢睇嗰隻蟹殼咧又似係金屬，唔係咁，但係佢形容係真係似隻蟹咯，似係蟹，即係佢嗰啲質地啊，都係啲半生物半機械咁樣，係咪似咩咧？似異形嗰類咯，即係一啲好 organic 嘅機械係啦，即係類似咁嘅。佢又有對眼嘅，有3隻眼好似，就藍色嘅，但係咧又唔講唔出係啲咩質地。總之我哋大家就當隻蟹啦。係有隻蟹，咁隻蟹咧就走埋咧就食鬼咗佢部嘢，即係將隻蜻蜓號咧就斬碎咗。咁佢點食咧？佢又唔係吞落肚嘅。咁隻蟹後邊咧有個兜嘅。即係佢好似執垃圾咁啦，咬爛佢就抌落個兜嗰度。咁啊，僆仔，哎呀，大鑊啦！我個水壺同埋嗰啲麵包嗰啲嘢食咧，都係隻蜻蜓號，俾佢掉晒，俾佢掉晒個。咁佢於是咧就發晒毛啦。喂，大佬，我餓死啊嘛，咁啊衝埋去，就爬上個兜嗰度，就搶翻個麵包，搶翻即係唔係麵包嗰啲叫咩啊？壓縮肉條啊，搶翻個水壺。咁啊，其實好似牛肉乾咁樣啫嘛，係啦，類似嘅，方好食啦咁啊。咁總之成隻嘢咁佢嗰隻心愛嘅飛機咧就咁樣冇咗啦，嗰個瓜柴啦，瓜柴啦。咁而且咧，阿僆仔眼尾睄下咧，就覺得有好似見到有鬼咁，即係立到啲鬼影啊。即係佢覺得咧有啲生物定係有啲唔知咩咧喺周圍 fit 咁樣監視佢，掩樣咁，掩樣，但係又睇唔到係乜嘅。同埋咧望落嗰個海嗰度咧，啊，記住阿僆仔過唔到海啊！佢喺南邊個海跌咗落去，就望到個海咧，見到下邊又好似有啲好大條魚啊，有啲嘢喺裏邊啊咁樣，有啲好多腳嘅嗰個海度爬下咁樣，係，哇咁啊等人救啦，咁於是佢啲隊員咧又要跑去嗰隻決心號，即係嗰隻你咁嚟啊，嗰隻木筏仔啊去救佢，即係要叫佢跳海啊，跳海再裝佢翻嚟啊。咁咧佢，咁啲隊友未到咧，咁即係周圍行啦，咁佢咧就開始摸嗰啲田地啦，所謂果然啦，樣樣質地都唔同嘅，有啲又好似羊毛地氈啦，有啲又似草啦，有啲似海綿啦，有啲又似金屬啦，即係嗰啲田咧，佢都唔知係啲愛嚟做乜嘅，總之係解釋唔到嘅，解釋唔到啊！咁似係有啲各種用途嘅嘢，有農業啦，可能有工業用途啦，有啲地啊，咁咧搞下搞咧，佢又見到有朵花。咁啊，順手摘咗佢50片花瓣嘅，唔係地球嘅植物嚟嘅，摘咗佢。咁呢隻嘢咧就攞翻去地球研究啦，咁樣。好啦，跟住要跳海啊！哇，500米跳落去，咁咧個引力咧就係地球嘅一半。如果即係譬如大家都知青馬大橋有人跳橋自殺啦，死梗啦。咁但係佢得一半嘅地球引力咧，500米跳落去咧係唔死得嘅。咁於是就嗌佢話：喂，僆仔跳落嚟啦！我哋隻木筏仔喺下邊啊！你跳嚟，我哋即刻救你上嚟。咁啊跳啦，咁樣嘭跳咗落去。嗰啲水咧，嗰啲拉馬海水咧就唔飲得嘅，其實即係
你唔知有毒定有乜啊，唔好理啦，照跳啦咁樣。跳啊，總之你唔好飲嗰啖水啦咁樣，咁啊救咗佢翻去，咁啊即係發覺咧呢隻嘢裏邊有生物啦，即係開始有嘢出嚟，有嘢啦，即係嗱又有個海裏邊有單細唔係單細胞無細胞嘅微生物啦，又見到有蟹啦，佢又見到有啲鬼影揈嚟揈去啦，個海又有嘢啦咁樣。咁於是呢一切嘢咧就要向月球基地匯報啊嘛，匯報咗之後咧就水星人咧，水星嘅代表就話嗱不得了啦，呢隻嘢咧唔係一個墳墓，佢係有智能嘅，我哋要防備呢隻嘢，要好小心。有外星人可能用呢隻太空船嚟侵略我哋太陽系啦，咁樣嘅。咁啊，水星人咧一開始咧就好高防備啦。咁跟住咧驚出事啦，驚出事啦，越嚟越就發覺呢隻嘢呢隻太空船裏邊咧就有其他生物添，譬如有海星啦，9隻腳嘅海星啦3隻腳嘅蜘蛛啦， 3隻腳就係隻眼，一個足球咁大嘅嘢，下邊有3隻腳嘅，仲有3條觸鬚嘅，人咁高嘅。總之喺裏邊咧，越嚟越覺得係俾嗰啲機械生物包圍。仲有 Gary 講嘅蜘蛛咧，就一躝出嚟咧，躝到成地都係。哇！佢形容真係我見到真係腳軟咯。係啊，但係佢又唔傷害人類嘅。佢話有見到個平原嗰度有幾百隻蜘蛛喎，佢係啊起碼喎。係啊，總之你周圍見到啲嘢喐嚟喐去，即係佢又唔侵犯你。咁至於頭先講嗰隻眼咧，即係一個籃球咁大，有3隻腳，有3條鬚嘅咧，就走去佢哋個營地嗰度摸佢哋啲嘢啊，接觸嗰啲嘢嚇摸佢啲嘢，望佢啲嘢，望完又走，又走得快。咁總之覺得好唔安全嘅。咁總之大家小心啦咁樣。應該啊，大佬。係啊，咁咧又向月球匯報啦。咁好啦，匯報晒呢一切咧，咁水星人咧就唔聲就做一件事，係就唔同其他嘅人類聯邦講啦，就自己射一粒飛彈，打粒飛彈，就話咧要做低呢隻拉瑪太空船，係所謂叫做導彈核彈核嘅導彈啊。總之呢粒核彈咧就係夠力炸散呢個拉瑪飛船。點解要炸咧？佢話嗱呢隻嘢咧有可能就嚟咗之後唔走嘅，係佢入咗太陽系咧會成為太陽系其中一粒嘅行星。咁佢裏邊有啲咁高嘅科技，到時我哋咧人類就冇運行噶啦，所以咧我就要放核彈先小人後君子炸乖係啦，尤其是佢要飛到咁近太陽，我哋水星亦都係最近太陽嘅一個星球。首先再遭殃該會就係我哋水星人。佢哋係咁樣諗嘅，大佬。係啦，所以我就其實合理嘅喎。係喺佢嗰個係其實合理嘅。我就唔問你哋啦，我就自己嚟啦。咁於是咧，嗰頭講咧，粒飛彈已經射咗出嚟啦。咁咧佢就唔理你奮進號啲人仲喺裏邊啦。咁咧佢啊臨尾即係得翻個零兩個鐘頭時間咧，就發信號俾你奮進號，喂，你哋好走啦，啊，我哋要炸呢隻飛船啦！屌你真係俾吹醉，真係玩到謝啊！俾佢真係。咁呢隻飛船上面啲人咧都勁人嚟嘅，佢話：屌使乜驚？拆咗粒飛彈出嚟。佢話咧，我拆粒飛彈，就算粒飛彈上面有個 cam 都好，你水星距離咁遠，啲電波發射一次都1-2粒鐘啦。係啱，有距離啊嘛。你睇住我拆你，你都吹我唔脹啦。咁於是咧，就喺奮進號嗰度咧，就出一隻小型太空船。就有個專家走去，真係好似做戲咁樣啦，剪電線，真係剪咗條電線就搞掂。佢真係剪電線。剪電線，剪咗咧就將呢粒飛彈咧就拱走去，咁啊搞掂啦。咁啊水星人梗係好嬲啦。
咁而阿船長咧就要負好大責任嘅，因為佢做呢件事咧就要孭鑊啦。唉，要咩飛啦，大佬？唔好理啦。但係佢話：，我哋奮進號上上下下都覺得唔好摧毀呢個文明嘅咁樣啊。咁係咯，我哋離開就算啦咁樣。咁於是飛彈又拆咗啦。咁佢哋臨走咧就覺得我哋都要做翻樣嘢嘅，因為嗰啲大廈咧咪全部冇門口冇城嘅。唔理啊，爆入去睇下。因為其實佢哋已經已經認為呢一個係另一個文明做出嚟嘅嘢嘛，所以佢哋已經喺嗰陣時候咧，已經佢哋認為呢一班人叫做羅摩人，雖然佢係一路係冇揾到呢班人㗎，係啦嚇，即係佢哋叫做羅摩文明啦，我哋講係啦。於是咧就喇叭激光刀，係或者叫拉馬人啊，拉馬人啊，揾座大廈試下，咁佢呢度叫倫敦城嗰度啦，佢稱之為喇叭激光刀，咁你可以諗好似高達咁樣啦，喇叭激光劍或者星戰咁啦，唰咁開道門走入去，入去裏面好大，有幾即係黑掹掹啦，有幾百條發住暗光嘅透明柱，就好高嘅，每條柱裏邊就展示一樣嘢，就用呢個 3D 嘅立體影像展示一樣嘢，咁裏邊咧。有啲係嗰啲唔知乜嘢儀器啦，但係都係啲好 low tech 嘅嘢，裏邊有啲咩啊？即係差唔多碗碗碟碟啊，沙煲罌罉有，沙煲罌罉啊，一條柱一個咁樣啦。咁啊有 low tech 又有 high tech，最緊要咧，佢哋發覺就見到一套衫，呢套衫咧，如果着上個人嗰度咧。就幾高大嘅，呢個人係好高嘅，成2米半啊！哇，差唔多成層樓咁高啦，接近3米，3米啦，有3隻腳，3隻手，佢身上面有袋啦，有嗰啲工具帶啦，呢路路啦，應該就係呢個拉馬人着嘅衫嚟，即係拉馬人嘅工具衫啦，或者太空衫啦，好複雜嘅。咁佢懷疑咧就揾到呢個拉馬人嘅太空裝啦，咁樣，咁就見唔到拉馬人個真身啦。咁但係佢哋諗咧，其實呢隻拉馬太空船咧，又有海，又有咁多工廠，佢覺得咧其實係可能咧由工廠去將啲拉馬人製造翻出嚟，即係當個世界佢進化到啲嘢出嚟咧，呢啲人就會出翻嚟嘅，或者去到一個適合嘅環境，係啦。落到一個適合嘅星球，就會放翻啲拉馬人出嚟。好啦，咁唔走唔得啦，因為發覺咧呢個拉馬太空船開始熄燈啦，越嚟越暗啦。哇，好快啲走啦。咁於是奮進號離開咗拉馬太空船。雞咁腳真係雞咁腳啊！因為咪佢熄燈，你走唔到噶啦。然後拉馬太空船就超級加速。咁水星人梗係好嬲啦，你死啊！佢一間留咗喺度，變咗第9粒行星個大咁死啦！點知唔係呢個拉馬太空船越行越快，越行越快，就去到咧時速1000萬公里，衝向太陽。哇！即係呢個人類想象唔到嘅速度，而且呢個拉馬太空船咧就冇噴射引擎嘅，冇離子束，冇噴射，似係用嗰種叫宇宙推進器，即係用重力推進器。咁咧就衝埋太陽嗰度，然後埋到好近太陽咧，就發出一個好強嘅磁場，就幾百萬公里嘅磁場去包圍自己，就等太陽焫唔到佢。然後咧佢又伸一支10萬公里長嘅管，就懟落個太陽嗰度。原來做乜嘢咧？加油、叉電，同埋攞太陽嗰啲物質，我嚟補充翻佢自己嘅材料，即係太陽裏邊好多金屬，好多唔同物質噶嘛。咁佢呢隻嘢咧，因為按翻佢飛離太陽系呢個距離咧，可能飛咗幾百萬年啦。咁佢對上一次遇到第2粒行星咧，已經係20萬年前啦。即係佢對上一次叉電就係20萬年前啦。今次就嚟太陽叉電，
叉足電就走人，其實佢根本對於我哋個太陽係毫無興趣，毫無興趣。佢只不過佢係嚟到太陽係叉完電，拜拜。跟住最後就加速到每秒2000公里，就拜拜。完全你咩水星人擔憂佢唔走啊，乜嘢都冇。乜嘢都冇。一嚟嗱，就算啦，你諗下奮進號啲太空人入去咧，就算爆埋佢個倉睇佢啲嘢咧，佢唔理你啊。因為如果佢要理你咧，嗰啲機械蟹啊、機械蜘蛛啊，即刻攞你命啦。佢有你，佢覺得你呢啲上嚟都冇乜傷害，你咪睇下咯咁樣。嗱，所以咧呢個就係對於地球人嘅終極嘅藐視啊！直情係嘛，我根本唔需要話嗱。其實克拉克佢點解呢本書佢寫得咁勁咧？因為直至到依家，淨係講究竟呢啲咁嘅拉瑪人係點嘅樣，唔知，唔使話你聽，唔使話俾你聽。個目的嚟太陽系，佢更加唔需要話俾你聽。係啦。咁你淨係呢兩個最主要嘅秘密究竟係點樣咧？大家估啊！係大家估啦。咁總之咧，佢最後咧拉瑪太空船就向住大麥哲倫星雲嗰度衝過去。咁可能咧，佢又唔知等多幾多百萬年去佢目標嘅星球。你唔知佢想做乜嘅，即係帶住咁多嘢，唔知做乜嘅。但係佢裏邊咧就形成一個生態系統，可以好多年佢都可以保住裏邊嘅一啲生物喺裏面。呢個就係克拉克話，如果真係有太空船外星人嘅嚟地球，其實佢可能真係咁咧，同埋佢根本就無視你哋，根本當你冇到，當你冇到，我根本當你冇到，冇錯啦。咁咧而大家可能聽過啦，星際文明有幾多級啦？咁人類咧係接近一級，就係利用本身自己行星上面嘅能源。第二級嘅文明咧就會用到行星上面嘅能源，即係譬如話咩大深球啊咁嗰啲。咁咧呢個拉瑪文明起碼係第二級嘅。咁啊，已經先進咗我哋不知多少，即係佢係可以懟條管落去太陽嗰度，咁樣插電嘅咁樣吓。咁樣犀利。佢首先佢描述佢裏邊嘅世界，其實你一路睇咧，我覺得好精彩嘅。係咁啊，而且頭先我哋都所講啦，所謂呢一隻嘅太空船個裏邊嗱，即係我會覺得咯，我用翻中譯本佢裏邊所講嘅呢啲叫做生物型嘅機械人，佢叫生機人，生機人，簡稱機生機人。咁啊，你諗下，佢從一初頭佢發現到隻蜻蜓，類似唔係蟹食咗隻蜻蜓，係咁啊，然後就一大扎嘢湧過嚟。咁啊，哇！然後你會諗到，佢真係會將你所有嘅嘢食鬼晒㗎喎。佢要殺你係非常之容易，即係一隻手指捽死你。佢就係冇所謂，佢就係冇所謂。咁啊，你然後即係佢就開始就會留意到啦，就你會發現到咧，佢有唔同嘅生物咧，就係喺唔同嘅地區嗰度。係，即係你就會留意到啦。咁啊，有頭先所講有吸盤嘅蜈蚣啊，有蟹啊，有唔同嘅嘢咧。其實佢就分佈喺唔同嘅地方，佢就覺得佢係有一定嘅生物嘅作用喺度。佢係譬如啲蜘蛛咧，係每隻蜘蛛大概係一個眼仔啦，即係出嚟偵察及嘢嘅。同埋佢後來發現咧，有種嘢咧就喺度抹玻璃嘅，係，即係抹嗰個太陽燈啊。即係佢發覺咧，似啲蜈蚣咁有啲吸盤嘅，即係一開機咧，即係佢太空船內部一開機咧，就放呢啲即係生物機械人咧，就做嘢嘅，即係打理翻隻船啦。打理完之後咧，又會熄機嘅，繼續飛嘅，咁樣樣嘅。咁都幾合乎邏輯啦，係咪先？因為佢後尾中段嘅時候有隻蜘蛛係俾嗰個佢裏邊有個太空人係嗰個醫務官咧係執咗，記得有隻蜘蛛咧就唔知點樣搭爛咗，斷咗隻腳，劏開咗佢，原來發現到咧佢就冇我哋所
應理解嘅器官嘅，冇血液間，冇消化系統，冇嘴，冇生殖器官。咁咧長總之所有啦，但係有一啲好簡單嘅肌肉組織，係啦，就係咁樣啦。即係佢最主要嘅功能係一隻眼。但係就亦都有最主要最發達就係隻眼啦。咁另外就有一個大腦喺裏邊咯。咁其實後尾佢哋解釋咧，呢隻嘢咧，其實原來就類似一啲發電嘅物體嚟嘅。即係會產生一啲能量嘅，應該係佢話佢個身體佔好多係一嚿電芯咁。係啦，即係生物電啦，或者生物能源，或者佢係靠嗰嚿電去行動。但係佢就話唔需要食嘢，又唔使要，應該係用嗰嚿電搞掂。係啦，因為佢另外一個就叫海星啦，海星有9隻腳㗎，又係話佢應該係大部分都係一嚿電嚟。係啊，咁啊，所以你話不論你聽完我哋講啦，咁因為咧，如果我哋查翻呢本書嘅英文版咧，其實係有幾個網友咧，佢係有一啲插圖畫得好靚嘅，係好靚嚇。咁你大家可以上網再睇翻咧，你就會發現到即係阿克拉克佢嗰個幻想力真係勁。咩主要符合現實嗰下先。嗱，其實我哋會睇咧，乜嘢叫做大師咧？佢冇錯，佢做嗰種宏偉感咧，其實我哋而家睇近代，比如就算我自己好中意 William Jefferson 啊、Philip K. Dick 呢啲咧，其實係完全個級數係完全唔同。因為嗰個方向唔同，因為佢嗰啲即係阿克拉克呢種係太空科幻，同埋仲要硬嘅，即係你對嗰個天文知識咧要有相當嘅掌握。咁 Philip K. Dick 嗰啲係比較軟性一啲嘅，佢唔使描述個科技本身。咁你睇克拉克嗰啲小說咧，直頭教你點樣揸太空船嗰啲咧，真係好誇張。但係大家唔需要話真係諗住睇唔明，其實好容易睇嘅啫。係，如果有啲文筆你覺得悶咧，就跳過去。係啊，咁所以我自己都係咯。咁啊，其實我嗰陣時一初頭話呢部戲要一拍講咗咁 Q 耐咧，其實我真係好想等嘅。但係你當我哋形容翻之後咧，究竟有幾多個而家喺荷里活嘅導演能夠拍到呢咁宏偉嘅太空感咧？哇！真係唔知啊，唉，我覺得沙丘嗰種美術設計有啲似啦，可以係。係咁，但係而家個導演都只係聞其聲啊嘛，問佢都而家都知唔以對。因為佢如果個小說佢好冇乜曲折離奇，即係一個歷險，即係阿克拉克就話：喂，其實就算遇到外星人都唔係啲咁劇情豐富嘅事啊，入去都係探下險咁嘅啫。咁如果咁樣我嚟拍戲咧，就個劇情唔夠豐富咯。同埋因為你首先一樣嘢咧，就克拉克佢始終即係我哋從2001我哋都會睇到啦。佢哋其實對於外星嘅文明咧，其實佢係睇高咗人類一線或以上。係佢一路都認為咧，外星嘅文明咧，其實係唔會咁容易係同我哋接觸嘅，唔理你，甚至係唔理我哋。即係你成日諗佢嚟侵略人類啊，或者係冇意思嘅，會係 Mothership 放啲細隻嘢落嚟搞你啊，唔會咯。咁所以咧就你唔係淨係呢一本啊，你睇翻其他佢涉及到嘅科幻小說咧，佢自己係有一格喺裏邊。講親外星人都係遙不可及嘅，係即係你唔係佢嗰班，佢唔睬你，騷你。佢解釋一樣嘢，我哋冇原因，人哋係同我哋接觸，係啊，就係講完啦。你走入嚟行下企下咪有死啊！你加爛道門啊，打死我2隻蜘蛛都冇所謂，因為你唔 care。我哋用我哋嘅物種論嚟計較一樣嘢，講一樣嘢嘅就話，其實我哋就算我哋同一隻蟻，我哋都已經好難溝通，唔使溝通啦，亦都唔需要溝通。咁你好簡單，如果我哋係隻蟻，我哋望翻上個人嘅時候，咁你就明白。克拉克究竟佢點樣睇外星文明？差唔多係咁，即係譬如你屋企入咗1-2隻蟻，咁有佢係啦，亦都唔需要佢都自己死㗎啦，係啦，即係嗰隻。咁所以就
其實好睇嘅本書，咁啊，因為亦都預示咗啦，當時當呢個行星越嚟越飛離地球嘅時候，咁啊，當然有啲人就會唔會阿特朗普會派太空部隊會炸鬼咗佢咧咁，但係你要明咧，其實如果有一個咁高速嘅物體咧，其實係好難，你要會用嚟以人類而家嘅科技咁。但係如果我哋用翻克拉克咁樣講，我哋入到去呢隻嘢嘅時候，會係點樣？人哋都唔理你啦。係啦，所以阿勒布咧，阿菲碌咧，佢一開頭佢喺佢自己個 blog 嗰度，佢用咗阿弗斯卡呢一個作品嚟描述咧，我覺得係絕對係合理。係非常之好啊！咁啊，同埋亦都阿正哥話齋啦，咁啊，即係好可惜，點解香港嘅朋友冇人講呢本書？華文世界冇人講啊，真係。點解呢？嚇真係，所以冇辦法。嗱，正哥嗱，不如咁樣啦，咁啊節目就差唔多啦，好嘛？咁啊嗱，希望啦，我哋永遠都有一貫嘅作風，就係如果節目出街，咁你對於呢本書有興趣嘅，咁啊可以揾嚟睇，有台版，有國內版，咁啊大家就可以上網，就可以喺 YouTube 就揾下一啲外國嘅科幻友，就拍咗一啲短片嘅，有圖有片，係咁啊，絕對啊，大家各自就可以揾自己嘅興趣，睇開心啲。好，嚟到呢度，咁啊不如拜拜啦。好，遲啲再見。好，拜拜。